廣東人食雞係好有講究嘅，咁今日我就分享一個與眾不同嘅新食法，只需加多一個步驟，做出嚟居然會咁好食，皮爽肉滑，鹹香入味，保證你哋食過一次仲想食啊！食嚟好有雞味㗎，做呢道菜仲要準備一啲料頭，有拍扁嘅沙薑啦、薑片、紅蔥頭、一小把蔥同芫茜。跟住我哋先喺隻雞度淋啲滾水上去，淥一淥啲雞皮，咁樣可以去除腥味，一陣食起身啲雞皮亦都會更加爽脆。淋好瀝乾水分之後呢，就倒入一瓶蓋嘅米酒，一匙羹嘅生抽，想更加好食呢，就倒入一包20克嘅沙薑鹽焗粉，然後再淋一圈花生油鎖住水分，將雞裏裏外外都搽均勻，醃翻20分鐘。咁而家就到咗關鍵嘅時候，油熱我哋就將隻雞有皮嗰一面向下放落去煎，就咁碌一碌，煎到雞皮表面金黃就先攞出嚟，仲係呢個鑊放入沙薑同薑片先爆香，再放蔥頭、香蔥同埋芫茜，然後就將隻雞放入嚟，仲有頭先醃雞嘅料汁亦都淋上去。再倒入2圈我哋廣東嘅雙蒸茅台嚟增加香味，冚翻個蓋，用中火焗25分鐘到。時間到咗，哇！成間屋都係沙薑鹽焗嘅香味，咁樣一道家庭版嘅沙薑鹽焗雞就做好啦。我哋再淋上鑊入邊嘅湯汁，真係非常入味又好食。雞肉鮮嫩得嚟，仲有好濃郁嘅沙薑香味，未試過嘅朋友